士佬同呢個咧開門揩兩包我架車咧，仲話人先告狀，仲話打鳩我嚇，講錯話打鳩我呢個的士佬 LB 6049嚇，一聽到嘣一聲，個的士門撞到呢個位嚇。你係差人嚟啦，唔使我講你咩名？好嚇啊你而家嚇！我好驚你而家嚇，話打鳩我，再屌多次打鳩我。我驚嚇！我叫跟住你救一除口罩啦！我叫做你老母啊！你兜啊！我排片真驚啊，龜叔嚇！香港你啲咁嘅的士佬，唔怪之一衰啦，擺鳩你上網啊！嚟啦，快啲！屌你老母！啊呢個 LB 6049呢個乘客啊，揩翻我架車嚇，個乘客仲冷靜過佢嚇。喂，你記住啊，我哋日日都冷靜車過佢嘅。揩撚翻我架車嚇，唔撚賠道歉嚇，算啦，仲咁撚大聲，你道歉我本身諗住算數，你咁撚惡。嗱，我有同你道過歉嘅。嗱，你有同我你個 friend 啦，係咪你個 friend 啊？嚇，冷靜咁撚惡大家冷靜冷靜撞撚翻我架車咁撚惡嚇！好啦，關人撚事啊！屌你老母臭閪，你一走啊嚇！屌你老母你唔肯走啊！報警嚇，恐嚇我呢個出頭。